以創作角度嚟講，呢部戲最好玩嘅地方就係聲音。我印象中佢幾常發生喺唔同嘅位，會突然間瞄咗幾秒。佢一瞄咧，我就有一種好似平時有音效，嘣一拳打入嚟，然後你就成個人好似震一震啊！呢部電影會比較特別，就係可能俾我哋試到好多我哋之前冇試過嘅一啲方法啦。譬如佢一開始喺學校聽到好多人講嘢，好辛苦。我覺得呢樣嘢完全係 factual，就係我平時嘅生活就係咁樣，就係我聽到聲，但係我就唔知佢講緊啲咩。因為人工耳蝸物理上係冇辦法辨識到方向嘅，其實佢所有嘅聲都聽到，無論遠近。當佢身處一個嘈吵嘅環境嘅時候咧，其實對佢嚟講係好唔舒服。嗰一場有少少刻意係想觀眾經驗到嗰個唔舒服。嗰個環境係令到所有人好不安啊，但係又同時要觀眾承受到嗰個聲音嘈嗰個程度咧，就要拿捏得好好。喺處理好多嘅我哋叫做 Foley 啦，譬如打手語嘅時候啲手嘅摩擦嘅聲啊、腳步啊、杯杯碟碟啊呢啲咁樣，都係盡量做到佢突顯一啲嘅，做到佢乾淨啲嘅。其實就係想聽到嘢嘅人咧，都 aware 個聲音嘅存在。到靜嘅時候，你咪會分外 aware 冇聲音。雖然好辛苦嘅過程，即係會反覆討論好多次啦，同埋都凌晨先放工咁啊，但係我覺得好值得嘅，即係觀眾個反應都好好啊，同埋有多啲人去留意聲效呢個部分，我覺得都好開心。你跟我講一次。唔啱啊！再講一次。呢套戲我諗係好多嘅部分都要三思，個根源就係因為佢係來自一種聾人文化。我作為一個健聽人去拍一個聾人嘅題材，佢入邊嘅精髓其實就係要有一種平衡。我唔能夠放任自己，佢始終唔係我嘅文化，但係我俾佢深深感動。